哇，早晨啊！朝早七点已经咁阳光普照啦。我今日个计划咧系着Velotech Pro 8嗰件 Speedsuit 啊。我其实冇计划噶，我冇得拣。但系嗰件嘢咧有啲热嘅，我有啲担心啊。而家一早上嘅即磨咖啡，唔系即磨咖啡，即冲粉咖啡。誒呢、這個已經好過酒店提供嗰啲好多噶啦。咁樣依家咧準備 race food 嘅時間啦。咁啊預計賽程咧就兩個鐘兩個半鐘嘅啫。咁啊所以就冇帶太多固體食物啦。呢啲 cup drinks 啦，落咗一支水啦。跟住我帶五包 gel， 咁啊 gel 我就揀咗 Nafab 啦，賣嘅 Namet Sport 啦，咁啊 Isotonic gel 為主嘅，因為呢一包 cups 已經有 high caffeine content， 咁啊 strong gel 本身都有 caffeine 嘅，咁啊費事吸收太多啦。咁啊其實呢度應該已經係超過咗我需要嘅量噶啦，所以應該夠㗎啦。咁如果唔夠的話咧，應該會再袋多兩塊餅嘅。咁應該就齊曬需要嘅嘢。咁而家朝早八點半啦，要換衫準備落去同 Michelle 夾一夾貼帶點黐啦，做一啲肌肉嘅 activation 啦。咁啊見到咧，今日係非常之好天啊！但是就不是很熱的，暫時氣温啊，好了，換衣服了。那走出酒店給大家看看繁忙的賽場。那很多車隊都已經整裝待發了，我們的隊車咁啊，睇住咁多先啦。我即将就要系下一位做物理治疗啦。赛前 Michelle 话多松个腹，透气空间多啲。哎呀！你打睇下队车啊！你后面有波兰车队，前面有德国的 Bike 8。咁我哋嘅队车就系排尾二。个比赛开始啊，头五公里啊，我哋嘅外籍车手 Martin 已经走咗车啦，喺第三架车。在后面。16号是苏浩宇。苏浩宇的话，这个是一个好的。AM first KO endpoint result is first place 14.14 second place 51.51 third place 206.206 fourth place 126。第一个爬坡点啊，我哋嘅 Martin 啊，保加利亚选手拎咗第三名，依家系一个长落车啊，多弯。That he did keep
来机上好，请做布局。而家系 Martin 喺落咗 Peloton 后面领水。是 system 咧直接 turn off， 因為咧嗰個燈車好奇怪咧，佢哋咧又快又慢咧，即係佢哋有個 breakaway 走咗嘅。咁咧啲隊咧就講唔掂數啦，即係啲比較強嘅車隊就喺前面一路 control 住，但係咧就時快時慢咁。咁佢有一次慢嘅時候咧，我就突然間超得滯，然後就著唔翻副計。咁一上山咧帶了 Toby 啦，攝了幾個車位啦，跟住到真的開始斜嗰啲位咧，我就真係完全搞唔掂啦，跟住直接就慢慢放鬆碌翻嚟咯。但係講緊嘅放鬆咧，係我連200瓦都踩唔到。即係就係 keep 200瓦都有困難。哇！尋日嗰座山，我用咗一倍時間先踩到翻嚟。咁啊～滔滔都在我不遠的前少少甩咗，但係佢就冇我咁嚴重，所以佢完賽時間可能前個幾分鐘啊。咁啊，仲有啊 Martin 同 Toby 啦，第二 group 翻嚟啦。咁其實係有一個 breakaway 走甩咗嘅喺嗰個尾嘅爬山位。咁啊，意想不到呢度嘅天氣有少少熱啊。咁咧就啊，連澳洲人都話熱啊。都 recover 完再講，澳洲人冬天嚟噶嘛？澳洲人爆曬計啊！我俾一凍水佢，多謝。哇！爆計爆到甩咗之後，最少有20個掉隊嘅人過咗我，跟住我冇一個人跟到。我希望全部都最輕牙咁樣踩緊，因為我心諗我連最輕牙都踩唔順。好啦，咁今日要做好啲 recovery 啦，如果唔係，聽日就繼續唔好啦。其實個 bunch 的水平又不是真的很快很高的，就是他們第一座山啦，去到第一個 spring pond 啦，即是70公里啦，pacing 挺快的，但是我們都踩得曬的，跟得到的，咁仲可以在 group 度上下游走啦，咁所以水平上就不是差很遠啦，但是可能真的太久沒有在這個咁樣嘅 peloton 比賽啊，好唔慣啲。卡位啊，跟住啲變奏啊咁樣，我未唞完，陣間再講。喂，大陸仔，亞洲敦，零半骨啊嘛，你有冇啊？我有啦。呢個係第一日專場嘅尾聲啊，嚟到。景德鎮啊，景德鎮是咩啊？唔識。咁第一站就咁樣結束咗啦。咁成績未有得睇，講唔到俾大家聽有幾差或者幾好。咁稍後再 update 第二集。哎呀，真好啊！
day two 啊，今日係。咁咧，尋日嘅成績出咗啦。咁咧，毫不意外咧，差唔多包尾喎。我只係喺一條斜路度放鬆咗，跟住喺嗰條斜路度俾幾十架單車過咗，跟住一路 chill ride 到終點 recover 下，咁就差唔多包尾啦，爭十四分鐘。YouTube, come on, come on. Hello, I'll send you the link. Yeah, thank you. Thank you. 今天就平路一點的賽段，不過就窄一點。Toby 就比較前，差兩分鐘的 GC。Martin 就差一點，三分零四分鐘。其他 Toto 和我就沒有總成績了，差不多。因為落後得比較遠，咁我哋就可能團隊名次啊，試下攝遠啲啊，攝高啲啊，跟住單站嘅排名啊，嚟攝高啲啊咁樣。咁啊，尋日嘅單站係女仙境贏咗，一個比較出名嘅中國籍嘅爬坡手啦。咁啊，佢係衝贏嘅添。咁啊，最勁嘅就係佢哋竟然有四個人喺終點嘅特圍集團出現，咁嗰個集團都係得十一個人啫，咁所以都真係好犀利。咁睇下今日佢哋會唔會繼續壟斷呢一個大組嘅名次啦。你唔尷尬？你有咩想講？香港嘅 YouTube， 大家加油加油！永遠支持你。你準備好未？想爭大中華？今日係我哋，我同大中華差成四分半鐘。我哋唔好爭住先，我哋爭單。唔係喎，唔係大中華八三差四分半鐘。咩啊？第一個都係大中華，你同第一個爭幾多？爭幾多㗎啦？啊，係啊，同第一個爭幾多？爭幾多？但係同八三差四分半鐘。係咩？第一個哦，第一個大中華。係啊，你先勁啊！唔係八三啊嘛，邊份仔有得爭八三啊？八三佢冇喎，即係年紀有得爭八三。我年紀有得爭八三。你可佢可能最尾一日唔掂咧。我今日已經唔掂。你今日有冇嗰個起床嘅阻力啊？我由起身之後就瞓低啊！唔好話起床嘅阻力，我成晚都冇瞓過。我真係啊，真係好難瞓得著。好但係好過成一間喎。你有咩心事啊？你係咪唔記得開冷氣啊？人生要住得冷氣。佢個冷氣要撳個掣先開。哦，係啊。哇，大中華衫啊！差唔多要開始啊！哇，我以為要出去食煙㗎。哦，我頭先都咁講。第二站啊，就是两个途中冲刺点，一个四级坡。今天路况有点窄啊。Hello。